呢班熱情嘅球迷想要啲乜嘢咧？我諗大家都好清楚㗎啦。今日呢一個球場咧，就準備喺一個咁好天氣之下，呈現一場難忘嘅比賽啊！打氣聲可以話係震耳欲聾啊！觀眾經已做好晒準備啦。雖則話咧唔係非常重要嘅一場波，但係仍然有好多方面咧得我哋關注㗎。嗱，呢場比賽勝負其實唔係好緊要嘅啫，球員們應該都唔會有好大壓力嘅。射門啦！個波甩咗出嚟，拿後爾魯斯成個飛起啊！加拿祖俾人吹越位啊！阿根廷佢哋踢嘅節奏越嚟越快，進入忘我境界啊！壓到上去咯噃，有冇機會入波啊？哇！防守夠晒硬淨啊！睇下俾唔俾到個靚波先。要加速啦！米高奧利斯好波，開波冇耐就有波入咯噃。呢啲咪好開始啦！咁早入波，會唔會數多幾球咧？好巧妙啊！真係世界波啊！哇！一傳一射都咁高水平，真係後防嘅噩夢啊！阿根廷應該就冇諗到咁快會落後嘅。冇諗到咁快就會有突破喎。不過比賽咧都係開始咗冇耐啫，依然有好多時間啦，可以重振旗鼓嘅。傳波出去，好波啊！機會嚟啦！組織啊真係唔錯㗎，係爭埋門嗰一腳嘅啫。傳得好啊！隊友走位突破咗對手防線，先至可以攞到佢個波啊！睇你呢下啦！呢個角球冇嘢睇啊！呢啲情況你唔入，隨時人哋入翻轉頭啊！個波甩咗出嚟啦！呢招可以話救咗佢一命啊！呢球波唔錯，米高奧尼斯側翼有好多空位啊，成功甩開啊！達利亞費高俾佢側翼啊！加拿祖喺左翼落緊嚟啦！唉，湧過頭啦！哇！佢啲隊友好似唔係好高興，佢拖咗咁耐喎。甩開咗咯噃！
達米安馬天尼斯有機會解圍，又翻轉頭，祖利斯古定，企啱位，接得好好啊！嗱，落後嘅時候，首先要控制住個心態，唔應該太冒險嘅。威腳直線先，嚟啦，望喺入面，卡馬雲加，達米安馬天尼斯捉晒路啦，迪保羅，咦唔錯啊！迪奧香南迪斯個企位企得好啊，唔錯啊，靚走位，相當之有力嘅頭槌啊！喂，龍門好嘢啊！企位啊企得啱啊！法國成隊波都好猜得下喎。咁對觀眾嚟講都算幾好睇啊！係啊，不過要踢到呢種 tiki-taka 嘅短傳咧，首先要自己好波啦，仲要同隊友之間咧好好默契先得㗎。喺眼前都幾多選擇㗎喎。夠晒警覺，威廉沙列巴、基利安麥巴比攞到波啦嚇，俾人甩開咗，得翻一個，哇！大把空位啊，係咪要起腳咧？入得好靚啊！領先兩球波，燕梳球啊，完全控制晒形勢。喺嗰個位置真係點射都唔會失㗎啦，簡單過頭啊！啊，咁容易俾佢揾到空間嘅，真係豈有此理啊！呢種水平嘅球員當然唔會放過呢個機會啦。睇嚟係踢得越嚟越順喎。領先1-0，你可以話冇乜優勢啦。不過嚟到2，入唔入到先？踢咗出嚟啦，卡馬雲加。長傳，哇！有驚無險啊！個波出咗界，係角球嚟嘅。今日第2個角球，美斯嚟個短嘅，好，美斯攞到波啦，美斯越咗位啦。亞歷斯麥亞里士打，亞歷斯麥亞里士打，有機美斯起腳射門啦！我想追翻啲球波，哇！乜咁唔小心啊？丟埋入嚟，有機會啦！入咗，啊！反應好好啊！入波前嘅準備做得好啊！你睇下佢啊，成個獵人咁款嘅，攞波又快，起腳又快。阿根廷呢一場波仲有機會㗎，球場所有球迷都應該感受到啦，比賽嘅流向唔同晒。望落就似有機會嘅，不過結果都係唔得。過咗啦，米高奧利斯可以去慶祝啦！睇正個龍門前面，點射都入啦，係嘛？哇！最終呢個傳球真係抵讚。嗰一下咧，對手啲後防咧完全呆若木雞，唉，咁就俾佢得手啦。而家兩隊啊相差2球啊！哇！成場波唔同晒喎嚇，球迷都起晒身啦。交咗去側翼嗰邊啊，唔錯啊！揾人走位，接得好，係咪搞得掂？入波啦！喺完美嘅時刻得到一個入球啊！喺嗰一個位置真係冇乜可能射失啦。哦，咁嘅狀況之下接住呢個波絕對唔易嘅喎。不過睇嚟咧，佢完全不費功夫，臨門一腳仲更簡單啊！呢場波真係越嚟越好睇啊！一個入球啊，令到成場波唔同晒啦！哇，俾到球隊好大自信啊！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拿達路馬天尼斯攞到波，有射門機會啦，把握到個機會啦，成功追平。成班球員咁落力追翻球，我諗教練都好開心。
有姿勢又有實際。阿根廷真係非常之咧善於反擊嘅，用咗嗰幾秒時間已經反手為攻入埋波啦。呢場波真係峰迴路轉啊！嗱，呢場比賽咧就冇人可以估到個結果嘅，因為兩支都係勁旅，好難講到邊隊有優勢。威廉沙列巴、祖利斯古迪，係咪俾佢製造到空間呢？側翼走位，呢隻雞就應該吹越位嘅。迪奧香南迪，哦，上半場完啦噃，入波一個接一個，有來有往啊！呢場波真係緊張刺激到咧。好啦，我哋到半場休息時間。嗱，喺大落後之下咧，可以追翻球都叫做有實力㗎啦。睇下可唔可以咧 keep 住追多球啦。Substitution for Argentina, number 25, Garnacho. 法國開波，下半場開始啦。阿根廷目前為止控球率同射門機會都佔咗上風，雖然就未有實際結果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如果佢哋繼續努力啦，早晚都會得到成果啊！基斯甸羅美路俾球證罰咗張黃牌噃，一腳就傳埋嚟。壓力越嚟越大啊！基利安麥巴比背住個龍門都好地地嘅，一轉身就俾人打荷包啦。祖利安艾華利斯有機會射門啦！祖利斯古迪呢度有機會解除危機先。而家個波喺米高奧利斯嘅腳下，爭咗少少力量啫。揾緊機會傳波啊！差唔多到最後防線㗎啦，解到圍就好啦。算係成功阻到人啦嚇，實在太魯莽啦！嗱，球證就吹雞啦，俾人就撞跌咗，傳個波俾佢。呢球唔錯啊，穿針引線啊，好大機會，過唔到條門柱啊！阿根廷下半場換人。睇嚟都係戰術上面想有啲調整啦。喂，咁半場好換人啊！美斯同隊友道個歉先。嗱，呢個波俾得唔係好夠力啊，咁啊，所以對手咧好易又可以截到啦。可以話係唔落腳唔得啊，又俾佢解決咗個重大危機。個波喺迪保羅腳下，個波喺尼高拉斯干沙利斯腳下，祖利安艾華利斯。過程就唔錯啦，可惜個結果咧就唔多理想。迪比利傳得到咧，迪奧香南迪斯試下接應啦。哇，相當危險，好波，準備有冇入啊？守得好啊，做得好啊！迪保羅清走咗個波啦，阿根廷有機會反手為攻啦。呢種打法就係有呢個風險㗎啦。球證就話呢下符合球例噃。即刻攞翻個波先。都係咁樣繼續施加壓力㗎啦。基利安麥巴比，球員同球迷都勁開心啊！攞到領先嘅一球，個角度刁轉成咁，邊有可能救到啫？要阻止佢唔係易事嚟㗎，呢個結果唔難預料啦。又係佢啊！法國領先，呢球波過唔到去啦。阿根廷都仲可以換球員出場噃。你都要諗諗啦，究竟換唔換人呢？定係 keep 翻而家原班人馬呢？
基利安麥巴比呢個機會咧，其實都好好噶啦，爭些少咧就埋到門噶啦。哇！好似得佢一個人踢咁樣，旁邊都冇選擇嘅。除咗咁做之外，都冇得揀啊！迪西道爾，好波，有機會啦！成份人飛過去，揾緊走位嘅隊友啊！基利安麥巴比，結果就係冇結果啦。身形佔優啊！ Substitution in progress. 橫傳入去，用力跳起，呢球波靚啊！又夠勁，又夠準，一個滿分嘅頭槌。 The goal scorer for France 教練呢一個換人決定做得啱啊！ is number 20. 嗱，後備上就係有咁嘅着數啊！其他人開始攰咧，佢誒體力上有優勢啦，換得啱啊！ Cristiano Ronaldo. Number 法 7. 國領先2球，睇嚟贏面都幾大噃。嗱，對手而家就需要冷靜啲啦。問題係仲有冇時間啦 Number 4. 嚇？啊，睇唔睇到有隊友啦嚇？ Number 11. 好積極咁逼，經已咧係黐到實一實㗎啦。 Dybala. 沙尼亞美利、巴特利巴高拿喺側翼走位，啊！呢招呃到佢喎，甩開咗。呢個波唔錯啊！呢球點咧？射中條門柱，一個直線長傳。沙尼亞美利、曹亞文尼，呢球唔錯啊！個波翻返去中間啦，傳咗入龍門雙手啊！ 係咪可以反攻咧？閱讀球賽能力好啊嚇，預測到之後會發生咩事。做得好啊！迪西道爾，錯啊，成功過到人啦。跌到，球證吹雞啦。呢度冇辦法啦，應該要收張牌啦。呢個 foul 波咧，即係如果萬一要攞牌都冇計㗎啦，因為如果你俾人長驅直進咧，就仲危險。直接射埋去。 大家追住個波，守得好啊！好彩佢喺度啫。沙尼亞美利、巴特利巴高拿嘗試緊突破防線。喂，邊個可以搶到啊？大班拿喺左邊高速突破，揾到空位，俾落去個空檔度，傳得好，有機會入波，射緊 chance 啊！ 佢係真係唔想冒險喎。保持3分鐘，安素費南迪斯帶到個波上去射門，麥治蘭呢就捉晒路啊！要救到呢球波，你估咁易㗎？嚇，俾佢估到晒喎。球證就吹翻之前嗰個犯規。 Substitution for Argentina. Number 20. 佢哋第3個角球啦。 Coming on the field is number 21, Lo Celso. 佢哋揀開個短嘅，傳埋去一個好有機會嘅位置，傳個波入嚟，射佢，冇問題，補時都差唔多夠咯喎。完場咯！阿根廷踢得唔錯噶啦，呢場波咧可以話係峰回路轉，係個結果差少少咯。